我個手就好似以前咁，發機嗰啲咁嘅身板，咁身板我哋好有特點嘅，一個叫做英啊，即係話我就唔會話我責我一定唔會，即係我出唔嚟喺圈中裏邊求變，喺圈中裏邊求靜，喺方面話好少用到拳頭，你就唔會變成一個橫嘅，好多人攤手，就做呢個橫嘅嘢。如果練總勢嘅就係咁，不得。就好簡單嘅。咁佢實在咧就係一種基本嘅運動規律、運動軌跡啊，揸得啱就打落。好，佢對方一定有一種防守，當佢防守得到嘅時候，咁我隻手就係呢邊穿佢。嗱，呢啲係最基本嘅。但係實際上，因為你每一下實際上你睇，拉住，仲係講頭先嗰個風死嘅。呢邊又係啦，重複再嚟嘅。